葵芳呢个地方拥有都会感觉，同时兼具文化艺术同埋休闲娱乐。今日带大家去到兴芳路睇下一个即将开售嘅楼盘葵芳汇。项目邻近港铁站，只要沿住对面嘅有盖行人天桥行过去，穿过葵涌广场同埋新都会广场，行三分钟就到噶啦。而葵芳站一站连接东涌线，两站接通西铁线同机场快线嘅优势。加上港铁站隔离就有大型巴士站，出入各区都非常快捷方便。另外，如果你经常往来中港两地，葵芳地理位置亦都系相当方便啦。跟住落嚟就等我带大家参观一下示范单位。葵芳汇系单栋式物业，标准住宅楼层两梯五伙，连同特色户合共提供89个单位，户型包括开放式至到两房，实用面积介乎301方尺至到545方尺。单位不设露台、工作平台、窗台，所以个积系好实用，摆放家私冇难度。厨房系梗厨设计，可以明火煮食。浴室都设有窗户，同埋配备咗高级洁具。大部分两房都有储物室，单位用咗大玻璃屏幕，采光度十足。两房同 studio 望翻葵涌球场，个景好开扬啊！部分单位嘅睡房仲有两边大玻璃。嚟到葵芳了，梗系要介绍各具特色的新都会广场和葵涌广场啦。新都会广场距离葵芳汇大约是三分钟的步程，入边除了有大型商场必备的超市和食肆之外，亦都有占地过万尺的日本连锁家品店、连锁时装店和戏院。葵涌广场的设计虽然没有新都会广场咁先进华丽，不过入面的商铺可以说是卧虎藏龙，各有特色。距离葵芳汇大约十分钟路程的甲级商厦 KC100， 入面就有香港佛罗伦斯小镇名牌 Outlet， 啱晒中意 shopping 嘅人啦。行都攰，想坐一阵嘅话，可以去附近嘅独立 coffee shop 享受一个宁静嘅下昼。葵青作为一个规划完善嘅都会区，生活配套同康体设施都非常齐全。有我地區嘅成交咧，普遍都係由500万至到650万不等啦。咁呢個價錢嘅 range 咧，就比較最多客户嘅追捧嘅。其實我哋區內咧，都係一啲分支家庭同埋一啲上車客為主啦。咁主要都係一啲咧200-300尺或者300-400尺啲户型咧，比較最多客户追捧。因為咧呢啲咧，普遍都係可以做到600万以下嘅樓價啦，而且個成交宗數亦都係以呢啲價錢嘅 range 最快成交嘅。咁我哋區內咧，一般啲租客咧都來自四方八面啦，唔同嘅周邊嘅區域啦，主要啲租務都係以兩房為主嘅租客啦。咁而且租金回報亦都相當之理想嘅，咁普遍都會有3厘左右到嘅租金回報嘅。其實本區咧，其實好多啲叫以前嘅舊式工廈咧，亦都改建咗一啲叫新式嘅商廈嘅，所以帶嚟呢區好多啲叫做商務嘅繁華嘅發展啦，同埋有啲住屋嘅需求啦，咁包括租務同埋買賣都會相對會增加咗嘅。本區咧真係都好多公營房屋嘅，咁好多啲分支家庭咧有呢個房屋嘅需求。其實我哋呢區嘅比例咧係私人樓係比較缺少嘅。葵芳係一個好有特色嘅地方，匯聚咗多方面嘅地理優勢。區內嘅分支家庭對於住屋嘅剛性需求十分之大。適逢葵芳匯嘅推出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要把握機會啦。